你好，我係中原荃灣如心分行 Steven， 咁一同大家介紹咧就翠圖閣3座，一個中低層西南703尺3房套開揚嘅單位。咁入到嚟單位啦，咁啊翠圖閣咧，咁基本上咧都40幾年樓齡噶啦，咁啊基本上實用率就非常高嘅。咁而家呢邊咧實用面積咧就703尺，咁你見到係一個 L 型嘅下飯廳啦。係啦，咁我哋睇睇個廚房啦。廚房你見個間隔都實用嘅，都大嘅。你見到擺咗個雪櫃啊，咁啊就廚櫃啊、煮食爐啊嗰邊咧個空間都 OK 嘅。係啦，咁 L 型嘅廳咧，咁就睇下你點擺啦。你見呢度個空間位都仲好多，有啲咧就可以做儲物室啊，或者酒吧台啊啲都可以嘅。係啦，咁而住呢邊咧就做咗個飯廳啦。咁你見咧，基本上兩邊都可以擺到櫃啊咁樣啦。咁跟住呢邊就望翻出去，咁你見咧，其實個特色咧就係個客廳位呢度咧，你見個窗咧佢比較低嘅，咁所以咧採光度咧非常之好嘅。咁嚟到出嚟咧，咁佢就因為係翠圖閣呢邊舊式咧，佢呢度咧係有個花槽位嘅，咁啊向翻呢邊咧就向翻正南嘅。咁我哋睇睇個而家就係個客廁啦。咁呢啲部分咧都係維持一手嘅裝修嘅，咁就另外就係客房啦。咁呢件大細都 OK 嘅，係啦。咁啊，而家呢邊就望出去啦，係啦，就係個山景。咁另外一間細房啦，咁咧你見佢左右兩邊咧都做咗有櫃啊同埋床啊。咁主人房啦，咁你見到就非常之大啦。咁差唔多咧，就基本上有90平尺噶啦，係啦。咁你見到好大嘅一組櫃啦，咁就係雙人床啦，三邊落床啦。咁跟住仲有呢邊仲有一組櫃，咁呢邊咧而家就係個主人套廁啦。咁同埋呢邊翠圖閣有啲特色嘅就係佢本身主人房咧，你見基本上咧1、2、3、4、5個窗嘅，係啊。咁啊採光度非常之好啦。咁呢邊而家就望翻山景嗰邊嘅，係啦。好，大家聯絡我 Steven 啦，多謝。